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下咧，嚟緊我就會推出幾種嘅自熱扭扭嘅湯啦。咁咧，分別有唔同嘅4款嘅。咁但係咧，我今日必須要重點推介，因為呢一個咧係為我而出嘅 TaylorMade 嘅素湯。佢名叫做千盈女神素湯。咁因為首先我係好中意飲湯嘅，咁素湯我都中意飲。咁曾經都以為有一個問題，湯唔擺肉味會唔會好淡咧？冇味咧？唔夠甜咧？咁但係當你試過嘅時候先知道，原來只要你擺啱材料咧，其實佢遠遠係可以勝過有肉去煲湯嘅喎。咁同埋我而家可能逢初一15啊，或者某特定嘅日子我都會食素湯，其實可以好好飲，同埋可以好足料㗎，有竹笙啦、栗子啦、腰果啦、姬松茸啦、紅棗啦、羊肚菌啦、蟲草花啦，我哋親自試過咧，品質非常之好啦。仲要係我哋係冇味精嘅，因為而家咧其實好多年青一代啦，同埋或者有啲係上班族啦，或者比較後生啲嘅夫婦家庭，佢哋真係可能冇時間，或者真係都唔中意再去街市買餸啊，再要睇火去煲湯，又要洗煲啦。咁咧呢個就啱晒你哋啦。咁呢一個咧，佢只需要你扭一個蓋，等佢5分鐘，佢就會即刻變咗一碗新鮮滾熱辣嘅好好味嘅湯。大家敬請期待即將推出，多多支持，拜拜。